好啦，各位觀眾，大家新年好啊！今日係大年初二啊。咁我而家所在位置咧係嘉應古城，時間咧嚟到咗呢一個睇下先啊。而家咧係11點38分啊，15度啊。好啦，今日咧我哋仲喺呢一個叫做梅州啊。咁而家所在咧就係嘉應古城嘅呢一個小廣場前面啊。咁咧稍後咧我哋就會帶大家咧行一行啊，入去呢一個嘉應古城嘅呢一條老街度行一行啊。帶大家去睇一睇步行街。係啦，咁呢邊咧佢哋嘅建築風格咧，其實同我哋喺廣州有啲類似啊。佢哋都係用騎樓街啊。呢度咧主要就係話有一種叫南洋風情啊，我可以睇睇。咁當然啦，呢啲絕對咧都係重新修復過嘅，就唔係話原汁原味㗎啦嚇。原汁原味可能估計咧就真係唔係好睇得㗎啦。係啊，嗱呢度叫嘉應靈峰西步行街啊。所以嘉應子係咪呢度嘅特產？嘉應子應該過就係年食嘉應子，就係嚟自於蘇記呢度門。嗱我哋睇睇，哇！呢個好犀利啊，係嘛？呢個已經係非常之古舊啦。門頭嗰對蘇記冰室啊，門頭一對紅燈籠啊，唔係喎，呢度係白色燈籠啊。原來係佢新出嚟嗰對屋檐啊。哦。好舊，不過其他呢啲就真係翻新過啦。係啊，呢啲咧基本上全部樓都係翻新過嘅。嗱咁我哋嘅右手邊呢度咧有一個叫做學宮啊。咁呢個學宮咧很不巧地咧，我哋嚟到嘅時間啊，就已經係停止入內啦嚇。咁咧主要嘅佢嘅叫做特色咧就係叫做紅牆綠瓦啦嚇。咁咧亦都係當時咧我哋叫做喺粵東地區啊最高學府。嗱，我哋睇一睇。嗱，時間係去到11點半啊，佢哋中午咧係要休息嘅。嗱，我哋遠遠睇下啦。嗱，我哋遠遠咁望下啦嚇。嗱，咁呢個咧當時咧就係啱先所講啦，粵東嘅呢一個叫做最高學府啊，亦即係話咧喺度咧就讀書啦嚇，跟住咧考科舉啦嚇，咁啊好似我哋番禺學宮咁嘅意思啦。咁咧就歷史非常之悠久噶啦。咁可惜今日咧入唔到去啦。咁佢呢度咧就話由宋代開始啊，其實已經有噶啦。入邊仲有博物館。係啦，而家咧其實佢係一個博物館嚟嘅。佢話呢邊有啲嘢睇喎，睇下先。有啲龍港所啲話。係啊，番禺學宮咁講嘛。番禺學宮咪即係龍港所咯，咪即係咁樣類似啦嚇。咁其實咧呢度就係話反映出嚟咧，當時咧客家人咧即係讀書啦嚇，好崇尚呢件事啦，要有學問啦。呢叫黎屋巷考院前巷啊。即係度考試、讀書、科舉、中狀元。係啦，跟住咧有學識啊，知識改變命運啦嚇。李氏祖祠呢個喺度重新修葺喎，仲未修好。唔知啊，咁就喺呢度叫江夏堂，姓黃啊。黃氏祖祠，哦呢度咧全部祠堂喺度整緊。江夏文化研究會，俾大家睇下，佢哋啲祠堂咧同我哋喺順德啊，即係喺廣州見到嗰啲村裏邊祠堂好唔一樣嘅喎。好氣派喎，佢個祠堂。哦，犀利！嗱，睇睇歷史啊，叫南門考院前黃氏祖祠，乾隆15年嘅時候已經建成啦。
哦。推動兩岸三地民間文化交流啊。係嘛？研究呢個宗祠文化。好啦，我哋行翻出去外邊啦，因為咧佢收埋喺條巷裏邊啦，前面仲有少少嘢，睇埋先。係咪好似話因為梅州有港口啊，所以當時咧？梅州點解會有港口咧？近梅江，梅江。嗯。梅江係出去，但當年好多人係留洋嘅喎，從呢度出去。嗱，反正咧呢度咧就係、其實既係有文化啦嚇，又有學識啦。呢個小龍門啦，小龍門預約龍門旁邊係停車場啊。呢啲應該係啲小酒館啦。梅州咧，啲街道啊，其實都係幾乾淨嘅。係啊，咁啊，小城市嘅呢一種安靜嘅氛圍啦，就唔會話好似大城市咁咧，即係好繁囂啊。咁我哋行翻出嚟呢條老街度，繼續帶大家睇下。佢哋咧係嘛？呢邊咧其實就幾得意啊！佢會咁樣嘅，呢個叫陳屋巷啊。咁咧就喺屋同屋之間咧啊，呢邊係老街啊嘛。屋房之間咧，佢就會咁樣嘅，有個叫陳屋巷咁有個口入去。咁裏邊咧通嘅應該就係居民區啦。咁啊，步行街咧，其實就度度都差唔多嚇，所以咧商業化嘅呢啲飲食食，其實咧就冇太多帶大家去睇啦。呢度係佛山潮州鑼鼓零售批發，哦，好犀利啊！有男有鑼有鼓啊，係嘛？啲鑼鼓啊！隔離叫吳屋巷喎。係嘛？嗱，呢個叫做乾隆36年1771年。石巷口吳屋，哇！隔離嗰條陳屋巷，呢個姓呢條巷。係啦，啲風車幾得意。所以客家文化就係咁，同姓氏嘅聚居。係嘛？冇錯啦。反而如果真係有心嘅行去啲小巷，可能仲好玩啲。係啊，雖然你話睇唔到佢裏邊有啲乜嘢啊，但係咧其實就即係如果好奇咧，大家都可以行入去睇下。哇！呢隻貓貓，哇！同遊客激情互動啊！呢邊樓上咧，其實佢做咗好多裝飾嘅，有啲遮啊嚇。即係嗰啲油紙傘啊咁，但係咧佢步行街始終咧係因為佢係步行街啊，所以咧好多嘢都係有步行街生態啦嚇。其實今日咧見得到咧就鋪頭咧唔係間間都開嘅嚇。我哋見到有啲鋪頭其實都係冇乜點開。呢度好似上下講咯，嚟行下可以，食嘢就不必啦。呢邊有啲老字號煙麵啊。多人我最多人呢間喎。開心嘅你啊！呢度喺度食客家煙麵啦。係啦，街口早餐，海記客家小炒。嗱，你話梅州嘅美食
及第湯，咁係咪就係因為高中狀元咧？好多人喺度讀書咧。3及第5及第啊，因為其實係有好大原因嘅。咁你有個學宮，有個最高學府喺度，即係相當於有間好嘅、非常之出名嘅一間大學。咁啊，讀完出嚟嘛，大家高中狀元嘅概率咪高咯。啊，OK， 望一望啊！嗱，呢條街其實就都幾長下嘅。嗱，又有兩屋巷，羅屋巷、大屋巷、林屋巷、紅屋巷、陳家祠巷。啱先我哋已經行咗，行過呢兩條啦。行到嚟呢個中間啦，我哋係嘛？好啊。仲有咩咧？仲有鹽焗雞啦，仲有仙人板啦，仲有糍粑啦，啊，非常之多呢一個客家嘅美食啊！啊，呢邊咧就稍微修咗下個外牆咯，但係就你話整到好靚仔就唔會嘅。呢度有個梅州，啊，行呢邊咯。啊，呢度喺度做緊呢個現打糍粑，好多人圍住睇喎。呢度係賣炸嘢嘅係嘛？係啊。佢哋食嘅炸嘢同我哋有啲唔同。新年啊！走。嗱，感覺咧，再往前行咧，就似係佢哋本地人咧會去消費嘅地方啊，但係咧就大家見到啦，基本上咧都冇開啊。嗱，咁我見到呢度咧應該係有呢一個叫做有名堂㗎，我睇下先。呢度咧叫做炮樓群喎，喺邊度咧？係咪喺呢度啊？好似唔係呢度嚟嘅喎。唔似喎，唔係，佢係講客家故事嘅。哦。街道，我哋向前行。啊。係啊，嗱，我哋見到好多店咧都未開鋪啊，因為今日年初二咋，所以咧就確實係有扯緊有幾間咧，咁就開咗啦。咁如果喺平時咧，唔係呢啲大時大節咧，或者講唔係過年咧，咁基本上呢啲鋪頭都會開嘅。這是牛仔煮蛋。剛才我們從這裡穿過。對，這裡走過來的。哇，好多條街喎！我哋行翻入去啦，呢度。哇！呢啲睇晒真係好好啊！係啊。嘉應甜品、康記腸粉。
潮汕拉餅、鳳梨餅、月餅餅。呢啲應該就係本地老街啊。係，其實就有啲類似咩咧？好似廣州咁係嘛？我哋去上下九行，咁啊叫做上下九係嗰啲我哋遊客行嘅地方啦。咁然之後咧，再行過嚟隔離少少嚇，你譬如話去翻咩寶華路啊、多寶路啊咁就係我哋正正常常本地人生活行嘅地方咯。今日全部都春節放假嚇。魚頭煮粉好似又係佢哋嘅特色嚟㗎。中行魚生嗱，俾大家睇睇佢哋一啲街角嘅景象啊。佢哋好多都中意掛燈籠。係啊，而且啲燈籠咧係會轉嘅喎，又會發光，好犀利。係啊係啊。潮汕都係咁樣㗎，佢哋嗰啲燈籠都係咁樣會轉嘅。哦，呢個係咩？藍牆喎，係嘛？仲要彈窿啊！不撞藍牆啊！跟住啲人就應該係攞嚟影相啊！哇！喺呢度呢條巷犀利，叫西戰國巷。呢度咧睇到有一啲以前嘅即係舊時嘅痕跡啊！呢啲咧就睇起身咧似係咪泥屋啊？係咪泥嚟嘅？嗱，呢度仲會見到啲舊嘅一啲叫做呢啲裝飾啊，好犀利喎！好古舊啊！係啊，呢啲要徵地咧，應該要徵咗佢啦。好啦，唔行太深入啦。可能都搬晒出嚟咯。係啊，但係就例如呢啲咁樣嘅係嘛？呢啲咁樣嘅呢啲咁嘅雕飾咧，你話如果冇咗咧，其實都幾可惜嘅，因為你復原係復原唔翻嚟㗎啦。嗱，呢啲咧就叫仙人板啊，其實咩嚟嘅咧？啊，仙人板咧其實咧就係我哋叫涼粉草啊，係咪？可唔可以咁理解？差唔多嘅東西，不過咧其實佢可能會有啲唔同啊，有少少特色，但係咧形態上咧應該都係差唔多嘅。龜苓膏啊，仙草啊，係啊，粉啊，叫法唔一樣啫嚇。嗱，俾大家睇下，係咁樣嘅。咁佢就可能係更偏向於固體狀啊。咁我哋可能食開嗰啲涼粉啊、仙草啊，咁佢就會比較水啲啊，水掉掉啲。唔係，係因為我哋食嘅涼粉，佢有紅糖底嘅，有糖水底嘅。佢呢個咧就純粹係一嚿固體啊。佢切開應該都係有紅糖或者係有蜂蜜定，就冇話湯水放埋入去。冇錯啦。客家嘅豆乾又係好出名嘅。呢一棟又係好古舊啊！呢一棟。係啊。呢個轉角位，我哋去對面影先影到啊！
轉角位嘅一棟非常之舊嘅屋啊！呢啲咧就新整㗎啦，翻新嘅，唔係嗰啲原汁原味啦。好啦，嗱，前面咧行翻出大路啊，基本上冇咩好睇啦。咁咧，我哋就馬上要去下一站啦。跟住咧，去到下一站咧，再帶大家睇啲唔一樣嘅嘢。嗱，然後咧，我哋就嚟咗第二站嚇，呢度咧叫做承德樓。嗱，咁其實佢係一個咩地方嚟咧？佢係一個客家圍籠屋，改造成為嘅一間酒樓嚇。咁咧，順便喺度咧解決午飯啦，食一食呢個叫做正宗客家菜。嗱，咁佢呢一個圍籠屋咧，我喺網上查啲資料啊，俾大家睇一睇。佢嘅成個叫做構造咧係咁樣嘅。咁我而家咧就係喺佢嘅呢一個叫風水堂嘅位置啊，大概啦嚇。跟住咧，佢裏邊咧就係好錯綜複雜嘅一個結構，咁嘅三頭六橫啊。咁具體咧我就唔介紹啦，因為咧我唔太專業嚇。咁我帶大家咧行一行啊，一路行一路睇啦。呢個餐廳咧今日啊年初二人好多啊，非常之熱鬧啊。咁就好有嗰一種咧過年嘅時候咧啲客家人咧圍埋一齊食飯咁樣嘅叫氣氛啊。承德樓啊，圍籠屋啊，裏邊咧其實咧所有嘅呢一啲裝置啊，包括佢嘅結構咧，其實都係好似舊時咁噶。呢邊咧會有一啲電視台過嚟採訪啊，同埋拍攝嘅一啲叫做資料展示。嗱，啲花窗好靚喎。嗱，咁佢嘅結構咧，其實係非常複雜嘅。有2樓啦，但係佢2樓咧又唔會話太高啊。因為佢係3堂6橫啊，咁所以咧就成個平面咧非常之大嘅，佔地面積非常之大。嗱，可以見到啊，同我哋啱先睇嗰個咧基本上係一樣噶。咁呢間餐廳咧，除咗叫做食飯之外咧，佢都仲有一啲即係叫做舊時嘅一啲物品嘅展出嘅。一陣間我哋都會去睇下。佢嘅面積咧佔地係3780平方米。哦，佢呢度咧係叫做3堂2橫1圍籠，樓上樓下計83間。哦。1885年奠基到1896年完工，11年先做好。好，咁我哋行一行啊。嗱，工作人員唔帶咧，其實好容易咧就叫做迷路㗎啦，喺呢度蕩失路好正常嘅。呢個位置咧應該係佢哋叫做花胎啊，
啊，跟住咧呢邊會有啲佢哋喺度做啲小食啊，喺度做啲版印畫啊咁樣啦，做啲過年節目啊。呢邊又賣下啲工藝品啦。1986年嘅時候咁樣嘅。哦，都有接待過好多名人啦。嗱，呢度咧既係呢一個叫做餐館啊，又係一個少少博物館啊。呢度好犀利，叫做五方龍位啊，五方龍神位。哦，即係呢個係吉位啊！唔好行過去。蕩失路啊，好正常啊。同埋我覺得佢改造得好好，佢將一啲位置咧，佢每層都有廚房，每層都有洗手間，係嘛？有好多包廂，都係好有特色。天井。呢個位置天井啊，哦，中間呢度有啲漁網，應該咧就只係攞嚟 for display only 嘅，真係唔係攞嚟用㗎。樓上呢度係2樓啊，閣樓，2樓都係可以上去㗎。翻修過好幾次㗎啦，呢度嚇。係啊，嗱，呢度行出去咧就係我哋啱先開始嚇帶大家睇嘅地方。咁我哋可以行一行入邊嚇，我哋上2樓睇下。呢度行翻出去就係啱先我哋開始影嘅地方嚇。我哋上去睇下，真係好犀利喎！一間圍龍屋咧，改造成為咁大間餐廳。係啊，嗱呢度咧就係一條石樓梯，哇！而且佢4通8達嘅喎。係啊，呢個係4通8達㗎，俾大家睇睇呢一個圖，哇係好緊要。嗱，佢全部都係房啊，83間房嘅，一共有樓上樓下加埋係。天井1、2、3、4、5、6個天井。係啊，啱先我哋咧就已經行咗一部分㗎啦，但係咧全部都有名㗎。旨意行晒就真係冇可能㗎。但係大家兜睇一睇啊。佢唔係話間間都係食飯嘅鋪，有啲人做咗擺設咁樣。係啊，即係有啲類似於做點講啊，做展示咁樣嘅用途啊。呢邊望下邊。有啲木橫梁。呢邊咧會有啲舊時嘅啲當票啊，應該係。本身咧想俾大家睇睇啲手稿，但係咧反光啊，有啲犀利。可以睇到少少啦，民國時期嘅呢啲係嘛？呢啲應該係真跡嚟㗎喎嚇，堅嘢嚟㗎。有相框住，但肯定堅嘢㗎。支持北伐推翻軍閥革命公債5蚊啊！哇！呢個上海格樂皮大飯店好聽啊，1股啊！哇！仲有股啊，仲有股票啊，犀利啊！呢啲嘢。佢呢個係1股加個票啊，唔係。係。即係主人房啊、妹仔房啊。反正佢有83間房啊，你可以住好多人啊。
嗱，咁其實二樓咧個樓底咧特色就係咧唔係好高啊。阿姨，没事，不急，你坐，你坐，别听。对呀，你不够人这不没人吗？係啦，呢度又可以落去啦。我让服务员，我说你让他陪你买单。哇！呢個位置又行咗過嚟，另外一個天井啊。佢邊個天井係有放水放湯，邊個天井放花草係分得好清嘅。係啊，佢小心。呢度有另外一個天井喺度。係啊。呢度過唔到去啦。啊，跟住呢度睇下啦。哦，夏天有齊晒空調㗎，每一間房都。係啊。你录了，上去收钱。好啦，嗱，一樓、二樓咧都睇過啦。哎，王子涵。睇埋呢度啊，呢度仲有一角啊。啊，呢度係咩？哇！第一版人民幣喎。未見過真係。係嘛？俾大家睇下。人民幣有100元㗎咯啊！我哋有冇觀眾咧有收藏啊？啊，有收藏可以睇下啊，睇下你手上嘅同呢啲啊有咩唔同啊？500元啊，仲有係啊！哦，犀利啊！呢啲我係從來冇見過㗎嚇。唔係，如果有觀眾係好耐冇翻嚟嘅，可以睇下自己手上係第幾個人民幣。哇！甚至有10000蚊喎。你翻嚟用現金啊？好多人願意收啊，因為你手上全部都係舊版。呢啲全部都係超於面值㗎啦，價值啊 ！OK。係啦，嗱呢個位置望一望過去啊，有個好似書房咁㗎。咁啊樓下咧，嫁娶套裝。有啲似神樓啊，但係又唔一定係啊。啊，反正佢而家咧應該都係基本上都係攞嚟做餐廳㗎啦。啊，好啦，我哋行咗一圈，基本上咧帶大家就睇晒㗎啦。咁啊，呢一個咧就係客家圍龍屋。咁啊，話不多講啦。個男嘅跨巴橋入邊，大家喺度笑咧，幫佢影相。咁都得啊？係啊。啲遊客真係啊幾過癮。好啦，咁啊，我哋準備要食飯啦啊，菜啊點好㗎啦。咁啊，等陣咧食完飯之後咧，我哋仲有其他地方要去嘅。OK，好，咁我哋下一站再同大家見面啦。